Hello， 大家好，又係我 Yahoo 熱搜廚神梁雅琳 Hilda。你估下今次咧，我揾咗啲乜嘢嘅熱門搜尋嘅美食關鍵字，喺呢一個全新嘅飲食資訊平台 Yahoo Food 度同大家分享我嘅烹飪心得咧？冇錯啦，就係佢，就係過去一年咧10大最多人搜尋嘅食材之一牛油果啦。牛油果嘅好處咧，真係多到超乎想像㗎。嗱，高纖啦，降膽固醇唔再講，我哋仲可以利用牛油果果油入邊嘅好脂肪設計呢個減肥食譜。呢排天氣咁熱啦，溫度又持續咁高喎，咁不如我教大家用牛油果去整一個簡單又好味又啱晒夏天食嘅牛油果雪糕，等大家可以消暑啦。我哋首先咧就將呢個牛油果咧就去核起肉啦，然之後杞子咧就用水浸軟，跟住就瀝水。平時咧都好多人問我咧點樣揀一個靚嘅牛油果㗎。嗱，你首先睇個顏色啦，個顏色咧係比較深色㗎，你會見到有陣時有啲咧係青 BB 嗰啲咧就未熟嘅。如果你撳落去咧，其實佢都有啲腍腍地嘅話咧，其實咧呢一個牛油果咧就已經係熟㗎啦。其實將呢個牛油果起肉咧就非常之簡單嘅，咁你又用刀啦，就沿住牛油果嘅外圍咧畫一圈，然之後咧就用兩隻手咧輕輕將呢個牛油果咧扭一扭，咁就會分成兩半㗎啦。然之後呢一粒核咧，你就用刀咁啊卡落去啦，咁啊輕輕轉一轉，咁佢成粒核咧就會出咗嚟㗎啦。咁到最後咧就用呢個湯巾啦，就慢慢刮一刮，咁成個果肉咧就可以起出嚟。咁而家咧就可以將呢個牛油果啦擺落個攪拌機度先，跟住就倒啲檸檬汁、鮮奶同埋呢一個忌廉，最後咧落埋少少嘅糖落去攪拌機度咧攪到滑身。其實牛油果嘅質感咧非常之幼滑啊，所以用嚟做雪糕咧就啱晒啦。如果咧想呢個雪糕咧更加 creamy 的話咧，就可以咧就將呢個忌廉啦同埋呢一個糖就打起佢，跟住再撈埋落頭先嘅牛油果蓉入邊咧，咁就好 creamy 噶啦。咁而家咧就可以將打起咗嘅忌廉咧就撈落呢個牛油果蓉入邊噶啦。撈勻咗之後咧，將佢擺落個盤入邊啦。咁啊，最尾咧我就會加埋呢一個杞子。搞掂之後咧，我就可以擺落去雪櫃咧，雪大概2個鐘頭就有得食噶啦。呢個牛油果雪糕嘅做法係咪好簡單呢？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嘅你咧，都可以叫埋佢哋一齊整，佢一定會好中意啊！如果大家都想知多啲呢啲熱搜食材嘅資訊咧，就記住留意我喺 Yahoo Food 嘅更新啦。你仲可以拉埋我 Hilda 梁雅琳同埋呢個 Yahoo Food Hong Kong 嘅 Facebook 專頁，咁你就唔會錯過任何最新嘅飲食資訊噶啦。